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 XO 醬菠菜意粉，冇錯。呢一個咧個 idea 咧真係咧嚟自一次我喺加拿大去咗一間咧米芝蓮1星餐廳嗰度食嘢，跟住咧佢個前菜咧係一個好靚嘅加拿大嘅 cherry tomatoes 啦，然後咧就放咗一啲cheese 喺上面啦，跟住咧佢加辣油喺上面喎，跟住食落去我話哇，咁好食嘅點解咁樣？於是乎咧我就突然間諗起，咦？其實咁樣做都 OK 喎，不如試下做 pasta 得唔得咧？咁樣，於是乎咧就要多謝呢間餐廳嘅idea 俾我咧去做下呢個 pasta， 而呢個 pasta 咧，我覺得咧直情係救命 pasta 添啊，同埋咧材料好少嘅啫。嗱，而家你第一樣嘢要做嘅咧就係咧煲熱咗個熱水先 ，OK？ 咁我哋咧就去煮個 pasta 咯。除咗加拿大而無當之外咧，仲有加拿大把呢一個新鮮 pasta 隨手可以買嘅。今日咧我就揾到一個咧超市咗嚇新鮮嘅 fettuccine，OK， 咁啊擺咗喺個雪櫃嗰度，咁樣嘅就可以咧即刻攞嚟煮嘅 ，OK。咁我咧就煲滾咗個水啦，落咗鹽嘅。咁呢個 fettuccine 咧佢就話煮5分鐘，我哋咧就係煮4分鐘啦。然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呢個鑊咧，經已咧就係熱咗啲噶啦。我哋咧就放啲牛油落去。哇！呢一個牛油係無鹽牛油嚟噶。哎呀！辣親隻手添。好嗱，當佢咧起泡咁上下咧，我哋就可以落我哋嘅 XO 醬咯。哇！真係唔好講笑。嗱，如果你冇 XO 醬咧，即係尤其可能喺加拿大嗰啲朋友們咧，你 XO 醬太貴嘅話，你唔想買咁樣，你普通嗰啲咁樣嘅辣椒油都 OK 㗎嚇，即係唔係齋油嗰啲喎，係即係有辣椒碎喺入邊嗰啲辣椒油啊 OK？ 哇，好香啊大哥，點算啊？好，跟住咧 cream 少少 cream 落去，哇，真係 Oh my gosh！好香啊！好香啊！好，我哋咧個火咧可以用呢個中慢火去做呢件事嘅。好啦，咁咧個 pasta 咧新鮮 pasta 就唔使用咁耐時間嘅。你見到佢仲有分零鐘，咁我哋而家咧可以搞一搞佢，輕輕整鬆佢啊。OK， 哇！然後咧。我哋呢一個 spinach 咧，又喺超市度買㗎啦，未搣嘅，又係已經係洗咗好多次㗎啦，開定先。跟住咧，我哋仲有剩翻分零鐘，喂，真係好簡單嘅啫呢一個。我懷疑緊，我幫我個 editor 淨係慳咗啲時間啊，你直情唔使剪添啊，差唔多。好。仲有50零秒啫，穩定個湯殼，不啲 pasta water 嘅，未必使㗎嚇。嗱個 cream 咧已經好香啦。嗱，如果你好似我咁心急嘅話咧，剩翻30零秒咧，你都可以咧攞定嗰啲 pasta 過嚟㗎啦。因為咧我中意啲 pasta 咧就係較為韌少少嘅。好啦，哇 ！Oh my gosh！好啦，呢個咧我可以熄咗佢先啦。我唔聽話啦已經。不過你喺屋企咧，絕對可以聽話跟住做嘅嚇 ，OK？ 好，然後我哋做啲乜嘢咧 ？Parmesan cheese， 亦都係咧喺個加拿大把有得賣嘅，仲要咧係一大兜咧磨埋俾你，哇，正！落啊，好啦，跟住咧撈少少啦嚇，撈少少啫。嗱，其實咧你見到佢咧都已經咧結晒㗎啦，咁但係咧因為咧我想要多翻少少汁，咁我就會落啲 pasta water 嘅。咁啊可以個火啊大翻啲啦，好香。嗱，你會見到我咧鹽都冇落㗎，點解？因為咧有兩個地方有鹽有鹹味啦，就係 Parmesan cheese 有鹹味啦，同埋咧頭先落咗個 pasta water 咧有鹹味㗎嚇。好，滾翻，即刻落啲菠菜，哇，搞掂。跟住咧再撈佢，電磁爐一樣好，我熄咗咧佢仲熱，我熄咗個火先啦，跟住咧。撈埋佢，哇！食嘢啦 ，Uncle Auntie， 食嘢啦，哇，正！
好香，哇！真係又簡單又方便又快，唉，正啊！食嘢，喂，真係，熱辣辣，好香。其實咧，一個 XO 醬咧，嗰個香味真係冇辦法冇得頂，同埋有少少鹹香咧，係好襯 pasta。其實意大利人咧都有陣時用呢個 anchovies 去，即係嗰啲提魚啊，去煮 pasta 噶嘛，係咪先？呢個咧嗰個味道好好，仲要咧係辣辣地又好開胃喎。另外，如果你係唔想用呢一個新鮮嘅 fettuccine 嘅話咧，或者係用其他即係乾嘅 pasta 咧都 OK 咁啊。但係喂，咁啊嚟到加拿大啦，咁啊梗係咁容易隨手攞到新鮮嘅 pasta， 就梗係攞啲新鮮嚟食下啦。好好食啊喂，超正啊，very good， 真係要跟住嚟試下，因為呢一個咧，如果你真係落手落腳煮嘅話咧，係5分鐘搞掂。尤其喺加拿大嘅朋友，你嗰啲菜完全洗晒，有啲咁多唔同款式嘅沙律菜可以撈落去咧，係好好嘅。OK， 一定要試下呢一個 XO 醬菠菜 pasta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